Yo， 大家好啊！咁啊，嚟紧咧将会有个非常之喺香港 B-box 界里面非常之盛大活动咧，即将要举行，就系、是、香港 B-box Convention 2016啊！咁咧呢一个活动咧系将会有两日连续两日举行噶，时间咧就系、是、每一日嘅夜晚7点到10点，唔讲地点住。等等講點解？喺俾大家知道要去邊之前咧，我想講解一下呢兩日活動嘅內容，佢嘅唔同之處以及係對象兩日唔同嘅對象嘅。喺我講對象之前咧，我想叮囑各位就係、是，就算無論我 Day One 同 Day Two 講嘅對象係咩對象都好咧，其實係歡迎任何人嚟參加嘅。咁 Day One 咧就係、是、有鑑於咧近排咧即係八月啦嚟緊啦，最主要咧其實有兩個好盛大嘅比賽啦，包括咧就係、是、呢個中國 Beatbox Battle 大賽啦，以及係亞洲賽即將要舉行嘅。而我哋香港咧都不乏參賽者咧，咁所以咧好多人咧都開始問肥傾啊，喂。其實我啲招應該點做啊？我 battle 就應該點做點做，啦啦啦啦啦等等等等等等等。有見及此啊，肥傾咧就決定咧喺呢個8月4日咧，即係呢一個 convention 嘅第一日咧，就舉行一個叫做 Fat King 八字功課。咁咧就喺呢個眾多嘅比賽之前咧，舉行一個練習賽啦，以及一個以一個 workshop 嘅形式咧，去幫各位參賽者，又或者你唔係參賽者，你想純粹想執下自己 beatbox 咧，都可以去嘅。總之第一日咧就係 workshop 形式啦，就是、解答大家啲 beatbox 上面嘅問題嘅。咁咧亦都會有一個好一個好小型嘅比賽啦，咁就係一個練習賽啦。咁 day one 咧就將會係16强嘅 showcase 海選啦，以及係8强嘅。比賽的四強和 final 會幾時舉行呢？就是在第二日的 convention。 第二日的 convention 呢也都是7點到10點啦，這一天我們會稱之為 HKB 的開放日。其實呢就是給、未加入 HKB 這個大家庭，即是你未成為 B-boxer 或者只是對 B-box 有興趣的人來的、如果你對 B-box 有興趣不一定要學的，即是你純粹想看純粹想聽一下 B-box， 第二天的活動內容就非常之適合你了。第二天我們將 會有不同的 B-boxer showcase， 除了有四強以及 final 看之外，我們還會有 B-boxer showcase， 你就可以即場體驗到究竟一個專業的 B-boxer 怎樣做一個 solo。 Solo 的人呢包括是 Fridge、 星仔、 Holy、 阿輝、 Marco 以及是我的。第一天呢其實是 for 對象，內容的對象是課老手的。第二日咧就是對外所有俾所有人嘅，無論老手定新手。但是兩日咧你都可以嚟嘅，兩日是完全開放俾任何人嘅。至於費用咧係非常之抵噶，第一日是50元，第二日都是50元。咦，加埋咪使教水嗱？如果你兩日都去咧，其實咧你只需要在第一日交80元咧，你就可以去曬兩日嘅。event 嘅啦，系咪好抵先？咁抵嘅话咧，冇理由唔去，有得学嘢嘛。地点就系会喺呢个香港铜锣湾太平洋帆船酒店1楼啊。咁啊，如果唔识去嘅话咧，自认 Google Map 麻麻地嘅人咧，系会有一个非常之亲切嘅服务噶。好抱歉咧 ，day one 咧我就唔能够提供呢个服务啦，因为8月4日咧我有要事在身，我系不能够参与噶。但系 day two 咧，我得闲嚟喎。咁 day two 我系。要 solo 噶嘛，咁所以我一定會到啦。咁所以咧 ，day two 咧，我係會接大家噶。我會係我係應該係喺呢個7点，我哋去係會遲到嘅。咁所以我約你6:09喺銅鑼灣嘅 A 出口等啦。咁到時咧，我就會帶你去呢個場地嗰度咧，咁我哋一齊玩啊，係啦咁樣。咁當然嗰日我係一定會拍 vlog 噶啦 ，OK。如果想知道更多詳情，請去到呢一個網站，咁啊，我亦都咧會打多次個網站咧喺呢個 description 啦，以及係留言嗰度打多次噶，咁係 for 一啲用電話睇嘅你，咁就可以撳入去呢個連結裏面咧睇更多更多嘅資料。好啦，咁啊呢條片係咁多啦，咁啊希望8月4日、5日都會見到你啦。係雖然4日我唔喺度啦，但其實4日一定會影大合照咯，所以我一定知道你有冇去啦，我一定會見到啦，希望到時見到你。拜拜。